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。今日小何同埋小米要對戰喎，因為佢諗翻起上次嗰個鬧交，佢哋兩個嬲翻，所以要決鬥。如果小何贏咗嘅話，就小米要做佢奴隸；如果小米贏咗嘅話，就要做佢臥底。OK，咁而家開始啊！佢哋鬥打交，我都知打交，但係佢哋會療傷嘅識。OK，咁而家開始。我哋打啦喎！準備好未呀？你都準備好未呀？我準備好啦，你呢？我都準備好啦。Sorry。好啦，咁開始啦喎。1、2、3，好爽啊！我唔會輸，你自己講啦，哼你話好痛嚇？你咁冇骨氣㗎，我都唔算痛。一刀，停一停！咩事啊？華嘟嘟，你哋兩個打得咁僵，你睇下你哋兩個損晒啦！冇所謂，我就要殺死佢。你係真心咁諗？咁你一開頭要我帶佢嚟做咩啊？係呀。捉唔到我，有得你哋兩個唔係好好朋友嘅咩？我哋唔係，唔好扮晒嘢啊！死咗啦！你睇下佢哋整到佢傷晒啦！唉，你搞乜鬼嘢啊？你咪同佢好 friend 嘅咩？我諗翻起嗰件事，嬲死我！你嬲死還嬲死，你哋應該好返㗎嘛？你諗下，佢幫咗你咁多，佢又幫你療傷，又幫你做嘢，咁都係嘅。所以你要同佢講對唔住。
我明白啦，佢醒返，我會同佢講對唔住㗎啦。咁先係㗎嘛。好啦，我同佢療傷先。叮！你冇傷咩？我有。好啦，咁我醫埋你啦。小何，你做咩啊？哼！唔好醫佢，等佢直接死為止。你唔準咁樣啊！叮！得啦。對唔住啊，小何，我唔應該打到你咁傷。我應該同你解釋，唔應該鬧你，對唔住啊。其實我都有錯，我唔應該提出嚟。今次打和就原諒對方啦。太好啦，咁你哋以後唔好再鬧交，知唔知？好，拜拜。好啦，咁今集就拍住咁多，記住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，記住訂閱啊，拜拜。